歡迎收睇原文聖經研讀，我係盧牧師。我今日會繼續講啟示錄第17章第4節至到第6節。我相信呢度都係繼續係講有關回教嘅事情啊。全章17章我相信都係講回教啦。咁呢度第4節都係啦第4節，開希冠尼興佩利貝普利曼尼破芙隆開確奇隆。希冠呢就係 the woman 啦，就係講上邊嗰個第3節嗰個提過個 woman 啦，佢喺個獸嘅上邊啦。我諗呢個獸即係第一個獸啦，就13章講嘅第一個獸啦嚇。咁呢個 woman 我相信就係個魔鬼啦。亦都睇到魔鬼同個第一個獸其實係冇乜分別㗎嚇。我個第一個獸呢係完完全全好似係魔鬼嘅化身一樣，完全代表魔鬼一樣。咁呢，呢個又係講翻呢個女人啦嚇。咁呢個女人呢，佢佩利貝曼尼呢，即係披戴嘅意思啊，即係披，好似有一個人呢披住一件外袍、一件外衣咁樣，呢個披住披戴㗎。咁佢披戴啲乜嘢呢？咁樣披戴破芙隆開確奇隆，佢披戴 purple and scarlet， 即係話呢，佢係着一啲紫色嘅同埋朱紅色嘅衫啦嚇。即係佢披戴啲紫色同埋朱紅色嘅嘢，搞到自己好靚喎嚇。咁仲有呢，開劇 crucial crucial， 同埋crucial 呢就係金嘅意思，黃金嘅意思啦嚇。咁呢個呢，劇 crucial many 呢其實同一個字嚟嘅喎。呢個 cru 就係字根啦嚇，金嘅意思啦。呢個就係 cru 啦，呢個字根啦，即係話佢裝飾自己或者金裝自己，用黃金嚟金裝自己，整到好靚啦。唔單止用黃金喎。開 litho timmo and timmo 呢就係即係貴嘅， litho 就係石頭嘅意思嚇。litho 就係 stone precious stones， 用啲好貴重嘅石，一啲寶石啦。開 margarites 就係珍珠嘅意思啦嚇，即係話佢用珍珠，用一啲貴重嘅石頭，啲寶石同埋黃金嚟金裝自己嚇。咁佢金裝自己，佢仲有嘢啦。Accusa portalion cruson， 佢仲有 accusa 即係 having 啦 having a golden cup。呢個又係 cru 啦 ，cru 即係金嘅意思啦 ，golden 呢個係 adjective 啦 cruson 即係黃金嘅杯 ，portalion 就係杯嘅意思，有一隻黃金做嘅杯 ，Antikyris hotes in her hand。her 呢個 out 就係 her 啦 ，hand kyrie 就係 hand， 即係佢手上邊，喺佢嘅手上邊仲揸住一隻金杯添好靚乜嘢都好靚嘅，又紅色又紫色又黃金又珠寶又成啦呢個金杯呢 Gamo Play 麥通開塔 Akathalta Taste Porneas Otaste， 呢個金杯就 full of嘅毛就 full of 裝滿晒呢。我講過呢，呢個 Bdluga Mark 呢就係嗰啲厭惡之物好討厭嘅嘢啦，好討厭嘅嘢裝滿咗成杯一啲好討厭 abomination 好討厭嘅就係乜嘢嚟嘅呢？咁呢個作者就解釋埋成杯都係好討厭嘅嘢 abomination 係咩嚟嘅呢？呢就係Akathata 就係啲Kathata 就係 clean 嘅意思嚇，但係加多個 R 字咧，加多個 A 字喺度咧 Akathata 就 unclean 啦。呢個 uncleanness 即係污穢嘅、不潔嘅。呢不潔之物嘅意思就係話好污糟邋遢嘅嘢，成杯厭惡好討厭嘅嘢。呢啲討厭嘅嘢係一啲污糟邋遢嘅嘢，污糟邋遢嘅嘢係點得嚟嘅呢？咁樣就係 taste porneas otaste， 就係 fornication with her。呢個 her 咧 otaste 就係genitive 呢個 genitive case 啦我相信呢個 genitive of association 啦就係話
fornication with her 嘅意思，即係話同佢行淫啊。fornication 就係淫亂啦嚇，同佢行淫得翻嚟嘅一啲好污糟邋遢嘅嘢，呢啲污糟邋遢嘢就係一啲厭惡性嘅嘢 abomination， 而成杯啊都係滿晒呢啲嘢嚇。嗱，呢個女人，我講過就係指回教啦嚇，即係用一個女人嚟形容佢。我記得喺12章第1節咧，亦都係講個女人。嗰個女人呢，就係好尊貴嘅，好榮耀嘅。佢披戴住一啲嘅嘢，佢披戴住個太陽，頭戴星星啊，披戴住星星、月亮、太陽，充滿屬天嘅榮耀同埋尊貴。我講過啦，就係呢個女人代表改教運動，佢將改教運動嘅新嘅教會基督教會咧誕生出嚟。咁呢個女人呢，亦都將自己打扮得好靚好靚好多嘅紫色、紅色、金裝珠寶。但係呢個女人呢，就係將佢扮得一個好靚，係一個娼妓，係一個好靚扮得好靚嘅娼妓，一個引人犯罪嘅娼妓，引人去同佢行淫嘅娼妓啊！嗱，喺舊約聖經咧，我講過啦，喺娼妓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symbolism， 一個好象徵，一個好大嘅象徵嘅意義啦，就係先知成日責備以色列人啊，當嗰啲以色列人離開上帝去拜偶像嘅時候，就好似娼妓一樣，好似同啲娼妓行淫一樣啊，又係用呢個娼妓行淫呢一樣嘢咧嚟預表佢哋犯罪，離棄上帝去拜偶像。我相信呢度都係咁嘅意思啦嚇，即係佢哋呢個娼妓就係即係回教徒啊，用好多嘅辦法啊，令到迷惑當地嘅人，使到佢哋離開上帝，使佢哋唔信上帝，使到佢哋去拜假嘅上帝啊，就係回教徒佢哋嘅宗教啦嚇。嗱，第5節咧仲講佢啊係邊個咧，好清楚指出啊佢係邊個嚟嘅咧咁樣。嗱，Kai epi to metolong autes and on her forehead，metolong 就係佢個 forehead 額頭啦嚇，喺佢嘅額頭嗰度咧 ，Unama Gregomenon，a name is written 即係寫住啦，寫住個名，即係好清楚。個作者睇到佢個名係咩咧咁樣，佢係邊個嚟嘅咧咁樣。嗱，Mysterion Babylon he Megale， 嗱 Mysterion 就係 mystery 啊 ，mystery 即係奧秘啦嚇，好神秘嘅一個奧秘嚟嘅 mystery。嗱英文嘅 mystery 咧，我相信呢個係字根啦嚇，呢個係 mysterion 啦嚇 ，mystery 啦嚇。Babylon he Megale， Babylon 就係巴比倫啦嚇 ，Babylon the Great， Megale 就係 great 嘅意思啊。Babylon the Great， 大巴比倫。嗱呢個咧就係呢個女人啊，原來而家嗰個係邊個咧咁樣，就講清楚出嚟啦。本來係一個奧秘嚟嘅，但係而家已經唔係奧秘啦，原來就係大巴比倫 ，the mother of all harlots 或者 prostitutes 啊，呢個 pronoun 就係 prostitute 嘅意思啦，妓女嘅意思啦。The mother of all 妓女，妓女之母。Kai同 Belukmakton 啊 ，Belukmakton Tesges 就係 the earl of the earth，abomination of the earth， 所有厭惡性嘅嘢，好乞人憎嘅嘢，佢咧就係 fornication 嘅嘢，淫亂嘅嘢。呢個大巴比倫啊，就係母親，就係嗰啲嘢嘅母親。嗱，上面我講過啦，上面提到眾水，提到沙漠。呢度提到大巴比倫，巴比倫喺舊約咧好清楚，嗰個地方咧就係指今日嘅伊拉克嘅地方啦。咁即係大概係伊拉克呢個地方啦。咁你要話巴比倫 the Great 大巴比倫嘅話，我相信又係指整個中東一帶嘅地方啦，即係圍繞住伊拉克嘅周圍嘅地方，大巴比倫、大中東一帶嘅地方。我知道中東一帶嘅地方喺今日嚟講呢，都係整個回教天下嘅回教國家嘅地方啊！全世界嘅回教徒啊，就以中東呢一帶嘅地方呢，
係核心嚟嘅，所以佢係沾母啊 mother， 我諗可能係呢個意思啦嚇，係 fornication 嘅，係所有憎惡嘅、讓人厭惡嘅沾母，即係話咧，佢嗰度咧係完全係敵對基督徒嘅，係唔容納基督教嘅一個地方，係使當地嘅人啊，所有大中東一帶地方嘅人啊，佢哋冇辦法能夠真真正正好好地能夠信耶穌，能夠信上帝嘅地方。喺呢一帶地方嘅人呢，好艱難去做基督徒，好艱難去聽到真正嘅福音，好艱難去信耶穌、信上帝。呢班人可以話完完全全啊，被魔鬼啊迷惑晒㗎嚇，即係迷惑控制晒、迷惑晒得好緊要，令佢哋冇好艱難能夠接觸到福音，去信耶穌。去信上帝，我諗係呢個意思啦。離開上帝拜偶像啊，我諗就係呢個意思啦嚇。嗱，仲有啊，仲好逼真嘅講埋啊。第6節，卡希當即係我 I saw 即係個異象裏邊呢，仲見到咩咧咁樣 ？I saw 聽 Gunaika Methuusan Ek 圖海馬托斯同行繳。嗱，佢見到咩咧？咁喺個異象裏邊，佢見到嗰個女人嗱 Gunaika 就係個女人啦。嗱 Methuusan 就係飲醉酒嘅意思啦 ，get drunk 嘅意思，飲醉酒嘅意思啦。佢唔係飲醉酒啊，佢飲醉 to 海馬托斯同行繳，佢係飲醉 the blood of the saints。嗱，海馬托就係 blood 血嘅意思啊，佢飲醉聖徒嘅血 ，the saints 行繳就係 saints 啊，即係聖徒啦嘅血。佢唔係飲醉酒啊，佢係飲醉咗聖徒嘅血。呢個聖徒嘅血係咩嚟嘅咧？咁樣咩叫聖徒嘅血咧？咁樣聖徒係咩意思咧？咁樣嗱，個作者咧繼續解釋嘅，聖徒就係話 kai ek to 海馬托斯同麥圖利翁耶穌。聖徒嘅血啊，就係嗰啲見證耶穌嘅人嘅血。嗱 ，ek 同海馬托，呢個就係啦 ，from the blood， 海馬托就係 blood 啦 ，the blood of the witnesses of Jesus 嚇，呢個啦，呢個麥圖利翁就 witnesses 嘅意思咯，即係見證耶穌嘅人嘅血。呢聖徒嘅血原來就係嗰啲見證耶穌嘅人嘅血，即係話咧係。見證耶穌嘅人，即係話信耶穌嘅人咯，即係話係基督徒咯，好簡單咯嚇。所以佢好解釋，佢仲見到呢啲回教國家裏邊，佢見到佢哋飲醉咗聖徒嘅血，而呢聖徒咧，原來就係所有包括咗有信耶穌嘅人，信耶穌嘅人嘅血，俾佢哋飲咗去。咁提到血，呢個2次提到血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咁樣？係咪即係覺得佢哋好唔單止歧視基督徒，仲加埋暴力呢樣嘢咧，加埋殺害呢樣嘢咧，加埋流血呢啲嘢咧，血啊嘛，加埋流血嘅嘢咧，所以喺回教嘅國家裏邊咧，回教徒咧就係咁針對基督徒，唔單止歧視你，唔單止敵視你，仲要殺害你，仲要逼迫你，有暴力。有流血嘅事情發生添啊！所有信耶穌嘅人啊，都免不了嘅。真係咪指回教咧咁樣啊？嗱，呢度講咗用喝醉呢個字啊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，好有意思啊！佢喝醉聖徒嘅血，呢個喝醉意思就好似飲酒咁樣，飲酒咧飲到醉晒一樣咁嘅意思啦。咁飲聖徒嘅酒飲到醉晒咁樣，即係話咧，唔單止佢哋。係敵視基督徒、殺害基督徒，而且咧仲好 enjoy 嘅，好似你飲酒一樣啊！你夜晚翻屋企放工飲杯酒啊，好舒服，好 enjoy 嘅，好開心嘅，好好嘅享受嚟嘅，好似一種享受咁樣咁嘅意思，即係話仲以咧殺害基督徒啊為一種享受啊，一種享樂啊。你話幾恐怖嘅一件事情係嘛？唔單止唔中意基督徒，仲要殺害基督徒，而以殺害基督徒啊，見到暴力流血嘅事件嘅時候呢，仲係一種好開心嘅事情，值得享受、值得慶祝嘅一件事情。我諗可能有咁嘅意思，所以用喝醉呢個字，我諗就係咁解啦嚇。唔怪得呢嗰個作者就話
Kai Ethelmasa Hidong Ote Thalma Mega and I saw her 即係我睇到呢佢咯，睇到呢個女人啦，睇到呢啲嘅事情啦。Hidong 就 I saw Ethelmasa， 哇好驚奇，即係好 surprise， 好 astonished， 好驚奇。Mega Thalma Mega 即係大嘅意思啦，好大嘅驚奇。即係點作者意思就話，哇點解竟然喺世界上有一個宗教咁敵視基督徒嘅咧，咁針對基督徒嘅咧，咁對基督徒有咁大嘅憎惡咧，咁樣佢好驚奇，好驚奇。我相信喺呢個驚奇嘅裏邊嘅意思，即係話佢同樣心裏邊啊，好難過啊，好悲傷啊，加埋好悲傷，好 upset 嘅意思啦嚇，即係咁奇怪咁好嘅。佢係個基督徒啦嚇，咁可愛嘅一個基督教，咁好嘅基督教，咁令人得救嘅基督教，竟然啊會有另外一個宗教啊咁針對佢，以逼迫佢，以殺害佢為一種享受，又可以慶祝嘅一件事情，所以佢好奇怪，亦都好 upset。我諗係就係呢個意思啦嚇。我喺度咧，即係又係關於嗰個女人啦嚇，即係喺第12章嗰度講過，我講過嗰個女人啦，第1節嗰度，佢披星戴月，好榮耀尊貴嘅一個婦女。呢個婦女我講過就係代表宗教運動。呢個婦女呢，係將教會誕生出嚟嚇，將基督徒誕生出嚟，即係基督教係由佢正式基督教呢係由佢開始㗎嚇。但係呢個女人呢，似乎就啱啱相反啦，佢要殺害教會，要殺害基督徒啊！一個就將誕生教會，一個就要毀滅教會，所以一個好大嘅一個對比啊，同係兩個嘅婦女，但係一個好鮮明嘅對比啦嚇，即係好可惜嘅一件事情。所以作者睇到之後呢，好驚奇，亦都非常嘅傷心，非常嘅心噏嘅一件事情嚇。好啦，多謝各位，我哋下次繼續啊。